Hello Krista，歡迎大家返嚟我哋呢個讀書分享會。今日會繼續有舒拉巴拉天馬哈拉嘅書，情感如責備愛的合成嘅呢本書嘅。我咪加那天命蘭德斯亞加南加拉沙拉卡亞出蘇羅米探耶那，哈斯拜西古魯維那麼哈，那麼。Shubhataya Krishna Prastaya Bodhaya Shishima Bhakti Vigyana Bharati Tinamini Namo Shubhataya Krishna Prastaya Bodhaya Shishima Bhakti Vedanta Nalani Tinamini Namo Shubhataya Krishna Prastaya Bodhaya Shishima Bhakti Vedanta Swami Tinamini Vanchakapatharubhyashakipasindubhih vajapatikanam pavanebhyo Vaishnavebhyo Namo Namaha Jai Shri Krishna Chaitanya Prabhu Nityananda Shri Advaita Gadadhar Shivasadi Shri Gaura Bhaktavinda Hare Krishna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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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Hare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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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Rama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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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Hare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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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Krishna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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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Hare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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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Rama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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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Hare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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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Krishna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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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Hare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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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Rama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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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Hare Hare。好啦，我哋今日繼續呢一本書。今日咧係講到第6個書信嘅，一切榮耀歸於書咕嚕同埋書告恩噶，咁都係喺齊吞一高啲阿 Mark 度寫啦，喺加爾各答嘅。自我親愛嘅書收件人，如果你真心係想學習梵文嘅話，你可以咧喺廟裏面去完成呢一個學業嘅，可以去呢一個位於加爾各答嘅 Sri Krishna 廟，或者喺邁入河嘅廟裏面去完成呢一個梵文嘅課程嘅。佢話你最好記住呢一點，為咗嚟到廟裏面從事 sadhana bhajan，我哋咧捨棄咗父母啦，或者其他嘅家庭成員，包括我哋一啲直系嘅親屬啦，或者其他嘅親屬嘅嗰一啲捨棄家庭嘅人呢，佢生命中最重要嘅事情呢，就係追求呢個 sadhana bhajan。只有遵從聖人啦、經典同埋 Guru 嘅教誨咧，先至真真正正能夠收集到奉愛哲學嘅。如果你行事係隨心所欲嘅話咧，亦即係話完全按照自己嘅意願去做事、去做活動嘅話，亦都係只係做你自己任何你自己想做嘅事情。咁樣咧，你嘅墮落咧係無可避免㗎，各種苦難亦都係會接踵而嚟。僅僅只係乞討食物，努力去尋找棲身嘅地方，咁咧呢啲並唔係奉愛嘅肢體嚟嘅。唯有係努力遵從呢個書巴加灣同埋奉獻者嘅訓示，咁樣去生活咧，先至係真真正正嘅奉愛，亦都係咧獲得終極吉祥嘅唯一途徑。例如好似動物啦、鳥類咧，佢哋都好容易可以輕易咁樣去能夠覓食，但係咧，即使咧冇食物，其實佢哋都唔會死嘅喎。因此咧，一個獲得能夠好似我哋講獲得一個人形嘅身體啊，即係話可以獲得呢個人類嘅出生啦，呢個生命咧，但係只係我哋淨係只係執着於去食飯啦，
瞓覺啊呢啲咁樣咁無聊嘅事情啊，可以去理解。咁咧係亦肯定咗咧，係唔會能夠為你哋嘅靈性福祉咧去累積到財富噶。佢話咧，咁樣嘅人生咧，我哋只係虛度嘅啫。咁呢度要講解一下啦。咁其實咧喺偉大成傳裏面啦，好多人就其實好似佛教咁樣，或者咁樣理解，大家會容易啲明白。佢哋可能為咗要收集咧，佢哋會離開咗自己嘅家庭裏面嘅。咁其實咧，偉大文化裏面啦，喺奉愛瑜伽裏面，亦都有相同嘅一啲咁樣嘅禮節啦，或者係一啲規範嘅。因為經常都講啦，我哋就係唔認同咗自己係呢一個物質身體嘅時候咧，會將所有一切係同我哋呢個身體有關係嘅東西咧，例如就係最直接嘅就係人啦，譬如我爸爸、我媽媽，呢個係我丈夫、我嘅孩子，呢個係我嘅寵物。咁呢一啲一切咧，就會誤認為係真係真真正正屬於自己嘅一啲財產，或者係自己可以管理、控制嘅範圍嘅事情。咁而久而久之喺呢啲關係裏面產生嘅互動裏面咧，係會讓我哋加深咗我哋咧對呢一啲關係啦，對呢啲物質啦，例如可能係一架車啦、一間屋啦。會生起一啲非常去依戀或者依附，甚至乎自己隻狗，哦，我好愛佢啊，咁樣，即係都會有呢一啲情感，同埋你久而久之就會好依戀咗呢一個關係啦。咁所以咧，而呢啲關係咧，亦都係正正係讓我哋偏離咗，或者係唔能夠專注於喺任何嘅靈性嘅收集上面嘅。咁所以佢呢度都係咁樣解釋，就係話喺個傳統裏面啦，如果我哋真真正正想去收集，或者係真係想讓自己能夠揭示到我哋自己嘅靈性身份，或者我哋嘅靈性進程嘅話咧，我哋好多時就會選擇，有一啲人就會選擇就係話啊，我離開我嘅屋企人啦，單獨地去到廟裏面去做一個靈修嘅。咁但係佢呢度咧，初初嘅引言就只係就係話啊，如果你只係想去學習梵文咧，你可以去廟裏面嘅。咁呢個係一個開場白。但係其實最終咧，當我哋去到廟裏面去學習呢一啲經文啦，一啲文字啦，係喺經典裏面嘅一啲文字啦，去閱讀佢哋嘅解釋啦，去學習佢哋嘅時候，其實正正咧。我哋都已經係進入咗一個靈修嘅進程嘅一個範圍裏面嘅一個領域。咁所以咧，聖人喺呢度講到啦，就係話我哋如果嚟到廟，即使你嚟到廟裏面只係學習梵文也好，其實我哋係需要遵從聖人經典同埋 Guru 我哋自己真正嘅靈性導師嘅時候，俾我哋嘅一啲教誨。先至可以有資格可以喺廟宇裏面去進行任何嘅學習，或者係真真正正嘅靈性收集，絕對係唔可以咧。隨心所欲，我哋中意做乜就做乜嘢嘅。咁呢度亦都係講得好清楚嘅，因為真正嘅奉愛啦，或者真正嘅任何嘅靈性收集裏面咧，係必須有戒律啦。有一啲規範係需要謹守，而並非話你自己想做乜嘢就做乜嘢嘅。咁呢度咧，所以佢哋就係咁樣講到，就係話，如果我哋只係通過呢一個人嘅身體出生，但係我哋只係做緊吃喝玩樂啊，只係身體上面 related 身體上面嘅一啲活動嘅話咧。其實我哋係虛度緊人生噶。點解經常都咁樣講咧？其實喺好多唔同嘅宗教哲學裏面咧，其實亦都有提到啊，人類呢一個生命咧，或者呢個身體咧係好特別噶喎。喺840萬種嘅生物裏面咧，人類嘅身體係獨一無二嘅。原因係乜嘢咧？佢呢度亦都解釋咗少少嘅。
原因就係首先就係我哋人類咧係有智慧，有 intelligent，去讓我哋能夠去分析究竟邊一樣嘢係啱，或者邊一樣嘢係唔啱，或者我哋喺一個適當嘅時候，喺一個環境裏面，我哋需要點樣去處理事情，我哋有判斷嘅能力。你有智慧，亦都有判斷嘅能力，同時最重要嘅係有至尊主俾咗我哋嘅一個自由意願。咁呢一樣嘢咧，亦都係好重要嘅。但係咧，佢呢度亦都佢就點解話即係點解對比起動物咧，人類係咁罕有咧？係因為除咗我哋人類有剛才我講過嘅品質啦之外咧，原來動物咧或者雀仔咁樣咧，其實佢哋嘅生命只係好簡單，就係食飯、飲食、去防禦，即係例如有人攻擊佢嘅時候，佢要防衛、交配，係啦。基本上係為咗呢幾樣嘢嘅啫，飲食、防衛、交配同埋睡眠。咁喺呢佢哋嘅生命裏面咧，其實就冇其他嘢係可以俾佢哋去判斷啦、去考慮或者甚至乎作出決定嘅。佢哋完完全全地係活喺大自然，係叫做 under the nature，係根據大自然整個宇宙嗰個流啊，去咁樣生活嘅。然而我哋人類咧係可以跟從住呢個大自然嘅流去生活之餘，我哋係可以選擇點樣去過我哋嘅生活。我哋甚至乎有啲人係講到，我哋可以成就去造就去創造我哋自己可以有嘅生活。咁但係當然啦，喺奉愛收集裏面咧就好清楚嘅。即使你覺得你自己可以創造嘅話，但係如果冇至尊主嘅甜美意願，又或者係冇 Sri Guru 我哋靈性導師嘅允許咧，其實呢一切咧，你要大富大貴咧，都並唔係話你努力去搵錢就可以得到嘅喎。咁所以咧，呢個係另外一個值得思考嘅問題，呢一個題目啦。咁我哋講完呢個罕有嘅人類身體啦，咁我哋繼續再去睇下封書信係繼續點樣寫咯喎。咁佢話喺色欲啦、憤怒、貪婪，係通通咧，呢啲全部都係咧，係讓我哋咧通往地獄嘅門嘅工具嚟嘅。佢話咧，佢哋總係導人走向靈性嘅毀滅。佢哋或許會喺修行者喺最初期嘅時候會出現，但係如果隨住修行者係堅持地專注喺我哋嗰個 sadhana 嗰個靈性收集靈性收集裏面啦嘅道路上面啦，亦都憑着奉愛嘅力量，係我哋至尊主巴交灣以及奉獻者俾到我哋賜予我哋恩慈嘅話咧，咁呢一啲種種嘅一啲導致我哋趨向毀滅嘅工具咧，係必定係能夠被征服嘅。如此咧，修行者咧先至可以獲得吉祥。喺眾多嘅修行者共同生活咧，有好多好處，同埋咧亦都有一啲相關去讓我哋便利啊舒適嘅地方嘅。佢話如果一旦咧有一啲好軟弱嘅人走進咗喺修行者嘅心中，咁對於其他嘅修行者嘅敬畏啦，或者呢啲遭受佢哋嘅訓示咧，佢係將會被約束嘅。佢話避免從事一啲應該即係將會受到譴責嘅行為。佢話若果咧心意躁動不安啦，或者咧沉溺於一啲邪惡嘅念頭啦，咁嘅時候咧，我哋應該好虔誠地去唱誦我哋嘅 Harinama，去呼喚我哋仁慈嘅 Sri Bhagavan。佢咧 Sri Bhagavan 係遍透
眾生嘅心中嘅。而巴交灣亦都係好知悉我哋內在心裏面嘅情感啦，佢哋會為咗呢一樣嘢而對我哋俾一啲憐憫我哋，同時亦都會保護我哋嘅。至此我作結。呢個係書 Bhakti Dayita Madhava Goswami Maharaj 嘅信件。咁喺最後呢一段啦，講得好清楚。嗱，剛才講到人類有智慧嘅獨特之處就係有一個獨立嘅思維，有判斷能力。但係同一時間，我哋亦都係被我哋剛才所提過嘅一啲身體上面嘅概念嘅一啲關係嘅概念，而讓我哋咧同時間係得到好多關於色欲啊、憤怒啊或者貪婪嘅一啲念頭嘅。咁而正正咧呢一啲咁樣嘅工具咧，完完全全咧係會讓每一個生物體、讓每一個人咧係走向靈性嘅毀滅嘅。因為一旦成個環境、成個宇宙係冇咗愛同埋和平呢個平衡咧，冇咗互相幫助呢一個環境咧，成個世界就會失衡。跟住就會產生好多混亂出嚟，而導致咧所有人個內心原本最善良嘅嗰個心同埋個行為咧，都開始會作出改變。所以點解佢呢度會講色欲啦？其實可能貪圖一啲美色啊，其實色欲未必係淨係貪圖美色或者兩性之間嘅問題。而係有好多其實可能原本唔屬於你嘅一啲嘢，都係屬於一啲美麗嘅嘢啦。其實都係一啲色欲嚟嘅。咁當然啦，色欲同貪婪咧係絕對係一個好好嘅朋友嚟嘅。係啊，所以我哋呢個要注意就係話，我哋點樣可以讓自己內心係能夠平靜，先至可以進入到一個真正嘅靈性修習嘅領域。咁雖然啦，呢啲色欲貪婪憤怒嘅呢啲個壞嘅品質啊、壞嘅工具啊，呢啲咁嘅嘢成日都會黐住我哋啦。但係咧，誒、當我哋隨住我哋如果好虔誠地去進行我哋嘅靈性修習嘅時候咧，呢度講得好清楚，就係至尊主啦、至尊主巴加灣啦，同埋咧奉獻者嘅意思咧，係真係我哋嘅 Guru Day。係啦，我哋嘅純粹奉獻者 Vaishnava 咧，佢哋係必定會俾我哋一啲仁慈去幫助我哋咧，去征服呢一啲種種各種各樣唔好嘅品質嘅。咁當征服到，能夠征服到呢一啲咁樣嘅壞品質嘅時候咧，我哋先至可以真真正正得到靈性同埋生命裏面咧嘅吉祥啊！因為我哋成日都講啦，其實我哋有好多唔好嘅嘢啦，anatta 啦，我哋咧，我哋其實而家當然我哋已經係好幸運，係能夠知道有一個方法啦，有一啲法門啦，可以讓我哋去叫做進行靈修啦，去讓我哋嘅靈魂係提升呢一樣嘢，我哋係已經好幸運啦。但係咧喺幸運當中咧，我哋都仍然欠缺咗好多祝福。呢啲所謂嘅吉祥就係話一啲祝福可以讓我哋繼續無懼地咁樣去喺呢個進程裏面向前。咁正正呢度經常都提到嘅就係話，至尊主巴加灣啦，同埋我哋 Vaishnava 啦，我哋嘅師 Guru 啦，我哋嘅靈性導師，佢哋就係憑住嗰個奉愛嘅力量咧，通過奉愛嘅力量咧，一個 Bhakti 嘅力量，佢哋係會讓我哋可以喺呢一個進程上面，喺靈修嘅進程上面咧，係無懼咁樣去前往嘅。咁佢話我哋譬如我哋有一啲好軟弱嘅，即係冇乜信心嘅一啲修行者啦。咁其實我哋初期都係會有啲咁樣嘅情況嘅。咁但係咧，我哋就係必須要咧，嗯，
必須要有一啲敬畏嘅心水啦，去跟從啦。其實最主要都係講就係話，我哋點樣去被佢哋約束，就係話我哋必須要跟從一啲喺一啲資深嘅奉獻者啦，係啦。即使咧可能咧，我哋喺最初期嘅時候咧，我哋係被責備啦，而令到我哋再更加進一步係好似打沉咗我哋嘅信心都好啦。誒、而而同時咧喺呢啲情況之下，可能令到我哋內心嗰個貪婪或者叫做憤怒嘅醋意啦，一啲係即係不安嘅醋意咧，可能喺我哋心裏面會湧現咗啊。咁當喺呢啲情況嘅時候，當我哋喺脆弱嘅時候，或者有人可能對我哋令到我哋好不安嘅時候啦，而引致我哋開始心裏面可能我哋都會嬲翻對方啊，或者唔中意對方，甚至乎有啲人係會詛咒對方嘅呢啲咁嘅邪惡嘅念頭嘅時候咧，當呢啲咁嘅念頭會湧現喺我哋心裏面嘅時候咧，我哋咧係應該要好真誠地去念誦，去呼叫我哋嘅至尊主，去利用通過我哋嘅 Hari Nam，我哋嗰個 Hare Krishna Maha Mantra，Hare Krishna Hare Krishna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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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Hare Hare，Hare Rama Hare Rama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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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Hare Hare，係要好真誠地咁樣去唱呢一個 Hari Nam 呢個啊 mantra 啦，然之後咧去呼喚我哋內在心裏面嘅 Shri Bhagavan 呢個至尊主。佢希望祈求佢能夠賜予我哋憐憫，同埋咧，亦都係保護我哋嘅。咁希望我哋嚟緊呢，任何嘅收集者，唔同嘅路途嘅收集者都冇問題嘅。希望大家係可以通過唔同嘅法門啦，亦都希望對自己嗰一個信仰同埋法門嘅了解嘅深入了解，從而係得到至尊主嘅保護，好好堅定喺自己收集嘅道路上面啦。Hare Krishna Jai Shri Bhakti Dayita Madhava Goswami Ki Jai Shri Bhakti Vigyan Bharati Goswami Ki Jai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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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Shri Radhe Hare Krishna